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開箱 Vivo X300 Ultra 專業攝影師套裝，等等，傳說之中嘅超級套裝。你好，攝影師，靈感稍瞬即逝，瞬間需要定格。咁就攝影師套裝咧，一定咧就係跟咧 X300 Ultra 咧嘅 1TB 版本嘅。咁啊，3個顏色咧都會可以選擇。機就開個箱啦，唔好睇啦，直接睇究竟有啲乜嘢重頭配件啦。好，第一樣，今次個保護殼咧係咁樣嘅，係一個銀灰色。咁就實物嘅質感咧，比之前睇上咧就靚好多，真係做到咧有少少咧金屬嘅質感出嚟嘅。好重手啊！哦，今年嘅斜孭帶亦都襯翻晒銀灰色，咁就可以將成套咧斜孭住嘅。個質感都比舊年咧係靚咗好多，不過相當之有質感啊，好有份量。好，手柄啦，轉頭裝埋俾大家睇啦。好，跟住呢一嚿有咩嚟嘅咧？哇，真係好仔細喎。OK， 係俾你裝上腳架嘅，有唔同 size 嘅幾個環啊。呢個舊年冇嘅，真係越嚟越貼心啊。好。再嚟啦，主角今年咧係兩支長炮嘅，呢支咧就係 G2 咧，其實咧佢嘅焦距咧就係200mm，同舊年X300 Pro 啊 X200 Ultra 咧嗰支鏡咧嘅焦距咧其實咧就係一樣嘅。今年個 size 咧就做細翻少少，成個體積做翻細少少，輕巧啲，容易攜帶啲。再嚟啦！今年嘅主角 G2 Ultra， 今年嘅400mm 長炮，咁啊似舊年咧嗰支咧，其實咧紅管咧係夠玩噶啦。咁今年呢支400mm 咧，我相信咧應該咧係可以克服到佢啟德嘅。咁啊裝埋成套個樣俾大家睇睇，裝好晒嘅形態咧。就係咁樣樣啦，夠唔夠有型先？即刻覺得自己真係好似一個專業嘅攝影師啊！攞上手嗰個質感，咁啊確實咧，無論係呢個功能同埋外形啦，都係比咧上年嘅300 Pro 同埋 X200 Ultra 咧係大幅提升嘅。真正影出嚟係點咧？一齊試下佢。I can't get no sleep.